樂。嗱，今日咧就係2010年10月16號，咁就係咧我哋嘅小東東生日，係咪14歲生日啦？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要唱首生日歌俾佢聽喎。嗱，預備咯喎，1、2、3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東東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嗱，各位唔好望我生日蛋糕，就係今年咧我哋東東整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藍莓嘅蛋糕，係俾狗仔食嘅，就1/4磅啦。咁咧就有寫面寫住東東14歲生日快樂，耶！我哋食蛋糕啦，好冇？蠟燭嚟，1、2、3，耶！好嘢，東東。拍手啦！好，拍手啦，我哋嚟，好嘢！我哋切蛋糕啦，好嘛？嚟。你揸住個支把刀係啦，真係把刀係啦。嗱，我哋切喎，爹哋，切啦。切啦。嗱，切落嚟，望住耶！哇，好硬㗎個蛋糕原來，好硬嘅。實積積啊！實積積嘅原來係，哇！好，東東你食呢嚿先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好，嗱我哋切一嚿俾東東食先。嚟，嗱切一嚿仔，嗱東東。生日快樂啦！身體健康啊，知唔知？哇！咁大㗎，咁食啊，大佬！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佢知唔知咩個樣？OK 㗎。嚟 kiss 媽咪先 ，kiss 媽咪。你 kiss 我先啦，你唔 kiss 我啊？你做生日喎，你嚟 kiss。好啦 ，good boy 啦，算你咯。好啦，嗱，有個狗餅入嚟嘅，嚟。點教俾？跌晒落地下，冇鬼用。嚟，再嚟個。不過唔係冇辦法，因為佢冇乜牙啊嘛。嚟，企喺度先，係啦，我企呢度。呢個。爹哋，你餵唔餵佢啊？嚟，你爹哋，嗱，爹哋餵你呢個，嚟，爹哋餵你，嚟，呢度。一定要跌晒落地下喎。嚟屋企呢度，係咯。耶！呢個就係東東嘅 birthday 啦 ，Happy birthday！ 好啦。好啦。